俾掌聲細嘅。好，佢唔知係企起身，我咧知道佢今晚做評判，我叫佢帶埋支吉他嚟，所以我先帶埋支吉他嚟嘅啫。我叫佢上嚟同我哋一齊彈，俾你哋睇下。其實呢個細路，我慣咗個口吻。呢個細路咧已經同我哋喺呢一個音樂圈咧蒲咗好多年㗎啦。佢做過好多間唱片公司啦。咁就話其實如果大家睇過阿 Sam 嘅演唱會咧，佢係一個即係後即係阿 Sam 一定係揀佢去彈吉他㗎啦。咁另外我04年嘅演唱會咧都係佢幫我彈嘅。我講得太多嘢啦，俾我走翻去開頭嗰度嚇。我話今晚我好榮幸，我要做評判，但係我有一樣嘢好慚愧。我個慚愧咧就係我好少去做評判啊，近呢幾年。我睇到正話我見到嘅比賽男男女女咧，我嘅慚愧就係 even 我哋自己嘅唱片界，其實好多都唔夠佢哋好。係真㗎，因為咧我都試過，如果緊張你會走音㗎咁，我發覺冇人走音喎，即係佢哋根本都唔緊張。我緊張咯！喂，細路講多嘢先。好，我校好個咪先嚇。我嘅 management 啊，我嘅 assistant 啊 Randall 成日同我講：喂，你好似次出 show 講得太多嘢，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想嘅，但係我要照顧呢樣，照顧嗰樣，咁所以先會搞成今日咁。首先咧，我哋咧喺講嘢之餘咧，我哋先可能彈到呢隻歌先。我其實冇乜點預備我要做啲乜嘢嘅，我只係知道我會唱《獅子山下》。但係咧，我正話出嚟飲咖啡嗰陣時咧，我望到好多好熱情嘅群眾啊！你知啦，我正話你哋喺樓梯嗰陣時咧，哇！我上嚟啦，我上嚟啦！我見到你哋，我知道你哋一定會中意聽翻我唱呢啲歌，係咪咧？